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想分享一段學翻嚟嘅嘢啦。我覺得幾有意思嘅，咁留低一個聲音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啦。香港咧原來咁嘅喎，好多嗰啲咁嘅書院啊，你睇新界嗰啲好多書院嘅。原來香港咧曾經係即係廣東省一個讀書聖地嚟嘅。以前啲人就覺得考功名啦，就香港就比較出咗名，有好多唔同嘅書院，考啲功名都唔錯嘅。呢對聯咧就想分享下，係一個讀書人啦，讀得成功嘅，跟住就去咗考到某啲官職啦。佢係嗰啲錦田嗰啲書院，好似義弟書院啊。有對聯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希望大家中意係啦。你見到個文字我讀出嚟先啦。見了便做，做了便放，下了又何不了？呢個上聯嚟嘅。講咗上聯先啦。我幾中意嘅，因為個背景係咩呢？我哋人生其實好多時面對好多嘢，你做咗嘅，當然有後悔啦。就算你好簡單，譬如你呢度食飯都唔知間餐廳好唔好嘅。另外就係投資又係好多人生嘅決定都係。即係好多煩惱啊啦，做有煩，唔做有煩，做咗個球季又唔知好唔好。呢一樣嘢比較有啲哲學嘅，可以幫到大家。佢想講咩呢？就係話啲凡事嘅嘢見咗咧就做啦，見了便做，做完之後咪放低佢咯，係啦。放下之後個結果係點樣呢？咁又點啫？係咁點解咁做呢？就係一個比喻啦。如果你要去一個地方，你去到一半，你又覺得唔知啱唔啱喎，折返咗去第二個地方，跟住去到一半又去到第二個地方。過咗一日之後呢，基本上你邊度都去唔到。好多時你做咗一樣嘢，等個結果如何咯？做咗可能個結果都係好呢。因為人生冇第二次㗎嘛，所以呢種嘅哲學就可以幫到大家，就係話做完之後心安理得啦，見到嘅嘢咪做咯。做完就放低，個結果就輕鬆地交出去咁樣。如果有興趣聽埋下一段啦，有個下聯嘅。下聯咧就叫喺屏幕上有嘅，叫為生自覺，覺生自然，再生生還是無生，係啦。咁咩意思咧？原來咧就係話你個智慧咧係生於自覺嘅喎。原來你得到嘅所有嘅自覺嘅嗰啲頓悟咧，原來真係自己發覺出嚟嘅，基本上冇咩人可以教到你。咁你個自覺係生於咩咧？生於自然咯。所以原來我哋一生人去到某個得到嘅所有嘅頓悟解釋到啲嘢咧，原來都係自覺出嚟嘅。你本身就應該要明白呢啲嘢，所以你明唔明？你生出嚟就要明白呢樣嘢，所以你咪明白咯。呢個就係個下聯啦。今日嘅分享係到呢個位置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留低一副聲音啫，唔該晒。